好，我係 Hina 奧特邦，今日我哋嚟玩嘅係 Papa's Restaurant。阿媽話：我哋終於到啦，間餐廳已經喺幾日前清潔完啦，梗係啦。阿爸話：梗係啦，我頂手嘅餐廳一定唔會好差嘅。然之後阿媽就話一齊入去同埋睇下啦。Go go go！我哋依家開始營運啦。阿媽就話唔使驚，買咗啲家私先啦。哇！廚房嘅嘢1000蚊落。阿媽就話：OK， 依家我哋睇落去似啲嘢啦。跟住買嗰啲餐台同埋凳畀客人坐。阿爸就話 ：Everything is ready， 所有嘢都準備好啦。等我展現一下我嘅廚藝，同埋整幾兜 signature noodles 特色麵 thin noodle soup。Mother， 阿媽就話：快啲幫我哋餐廳改名。咁我梗係叫返餐廳。OK， 依家就剪菜。OK， 阿爸就話撳餐廳，然之後入面又開始營運。哦，冰棍嚟。Noodle soup。OK， 我依家呢個係一個，呢個究竟係春節定係夏天？點解啲客係着短袖衫，然後阿媽係戴咗嗰個保暖嘅耳罩？咁佢哋着到好似好凍咁，然之後啲客就着到好似好熱咁。先前定係呢度有冷氣？睇落唔似，有啲神奇。有2樓，哇！咩啊？金兜一星落，翻1樓，打掃。因為佢個細路咁得快啲，但係我哋有冇得買啲乜嘢？develop 有冇得 develop？ 唔得，即係我一定要搞掂咗先啦。哦，呢度你可以睇到依家有嘅材料。喺呢度可以去 market， 然之後好快咁樣補充返啲材料。
掛啲菜。點解呢個咁平？5蚊，我1蚊一個菜，如果係咁講。誒，用2票買得喎。なんで？唔係啊，都係用返呢個錢。可唔可以請多個人啊，朋友？又唔畀我請，有冇搞錯？得2個人點嚟得切 ？Hello， 是在沖3小，阿仔又唔幫，人呢？咁搞錯唔畀我請人，我要有8個 recipe， 我先可以開呢一嚿嘢，可唔可以快啲？算啦，我決定等佢喺度掛機。呢個係乜嘢 ？Unlock basic beverage cabinet。吓？叫我解鎖嘢飲，當一個人做嘢都嚟唔切嘅時候，點樣再拎嘢飲畀人 ？Oh my gosh！ 乜都買先，買晒佢，全部買。好啦，我決定放佢喺度掛機。Click bubbles。即係佢一係撳嗰啲對話框，然之後我就可以搞掂嘅意思，定係點？OK。所以點解前面要我係都要叫阿媽喐？為什麼？就不能一開始就畀呢個 bubbles 咩？因為阿媽要洗碗了，有點慘啊！阿媽要做好多嘢。阿媽太好了。23600是什麼意思？我撳佢有冇得快啲？好似有，但我撳唔到阿媽嗰度，擋死咗。又得喎。啥意思？Unlock money tree， 金錢樹。OK。純粹美觀、美化環境。我仲以為真係會有錢收落嚟嗰啲，即係有得收錢跌錢落嚟。現階段應該都會係呢一啲無聊東東，所以呢一個位開始就 speed run。upgrade 咗做雪櫃，咁我哋依家
就睇下要做乜。哦，解鎖闊面。上校啊！呢其實係解鎖呢個嘛？所以佢啱啱嘅意思就係、OK， 我哋要 serve 4個客。解鎖。我啱啱OK， 笑死！佢同我講話，我哋淨係得一種面，厭倦了，唔會再嚟。爸爸就話唔使擔心，我依家就發展多啲咁樣。爸爸話揀3個元素去3個元素組合成一個食譜。哈哈，笑死我，得3個，冇得揀，根本冇得揀啊！根本沒得選。睇下邊啲抵啲嘅先。暫時係冇，覺得呢個菜係抵嘅啫，但係佢話我冇位買。等我加多啲台先。佢啱先呢個原來係算盤咁嘅，喺邊度？呢度，淨係得一張台㗎咋，冇得多啲嘅咩？真係陣啲嘛？解鎖計數機。哦，沒錢咯。嗰啲雞蛋係2蚊一隻。OK， 冇錢要掛下機先。等啲客嚟一堆，然後我哋咁上下，我哋就有錢，有錢我哋就可以解鎖呢個計數機 calculator。個仔係去返工定點 ？Research。唔係喎，個仔係返學嗰度返工嗰度。哈哈哈！呢大排檔嘅凳，摺凳，10大武器之一摺凳，好正。但係張台又唔係摺台，佢純粹係凳，係摺凳。仲有得研究。哦。睇下先，睇下咩元素。是沒有的，得2個，要3個先得。哇！呢個抵嘅，竟然點會冇位㗎？好貴好貴。個阿媽好想做嘢，然後我喺度撳晒啲筆簿唔畀佢做，笑死。買得雞蛋未？我去多啲位，其實我想買埋菜，因為佢菜都係平，5蚊10盤呢。佢幾多錢星球？哇，4位10蚊先有，咁慢慢嚟。又嚟了 Speed 1 Alleyway。
係主打一個比較亞市場嘅 game。喂，沒搶啊！又要一直等，又要去街市買菜。咁所以，我哋呢集就玩到呢度先啦。拜軒啊，奧特布，拜拜。